今日我唔係嚟行街吓，今日嚟呢度呢就有個目的嘅，因為我而家揾到一套盤呢，就喺呢個五月廣場呢個位置啊，後邊就有個單位。呢個單位而家喺清水房呢，就賣到成900蚊一尺嘅。咁我今日揾到呢一套呢，係826蚊一尺，係仲要帶埋全新嘅家私家電俾你嘅。業主一日都冇住過噶，呢套單位非常之掂啊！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入去裏邊睇下 ，Let's go。比示範單位仲要靚仔喎，點解呢？示範單位有冇俾家私家電你啊？冇啊嘛。咁我哋呢一度嗰個單位呢，而家尺價呢，大概係826蚊一尺 ，total 呢就係1120尺嘅單位嚟嘅，3房2廳2衛。佢嘅單價竟然可以做到826蚊，仲要帶埋家私家電啊，全部嘢齊晒，全新嘅喎，二手嘅筍盤，咁樣掂唔掂先？我哋而家跟住鏡頭繼續行落去。嗱，我哋而家行到呢個位置先，首先見到啊，五月廣場就喺呢個位。頭先我哋航拍資料就睇到啦，五月廣場就喺呢個位置。咁我哋直接可以入到嚟小區呢個位置，幾咁近啊！落樓就可以有去行街 shopping 都 OK 嘅。呢度就係五月廣場嘅旁邊。咁呢度而家清水房計呢，就係個單價都要去到900蚊度嘅單價清水房。而家呢一套單位呢，佢係826蚊一尺啊，帶埋精裝修，仲帶埋家私家電，全部係全新嘅，好新淨嘅喎。我哋而家就跟住鏡頭上埋去睇下先 ，Let's go。嗱，OK，我哋而家上去樓頂度睇下呢套單位係點樣先。28樓啊，唔係頂層，但係我哋首先睇下啦，唔係頂層。咁呢個單位呢係1120尺，單價呢就係826蚊一尺啦。我哋睇下呢套單位係點樣靚法啦。OK，嗱，我哋上到嚟呢度28樓啊，唔係頂樓嚟噶，上面仲有一層。呢一度28樓，跟住呢，我哋上到嚟呢一個單位之後，我首先嚟睇下呢個位置先吓。前邊嗰度豐田水庫啊，睇到未啊？跟住呢座山最高位置呢，就亞公頂嘅森林公園啦。咁啊前邊呢個位置咧就星河單體啊，亞公頂森林公園咧對面嗰個位置啊，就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啊。呢一度位置坐我哋嘅網約車過去，只需要10零分鐘就可以到惠陽高鐵站噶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周邊你係咪覺得好荒蕪？唔係喎，樓下就係五月廣場啊。我哋而家就跟住鏡頭入去睇下呢套單位。好，我哋已經入到呢個單位啦，1120尺嘅單位吓。單價先至826蚊一尺啊，抵唔抵先？仲要做埋啲到頂嘅餐邊櫃啊，裏邊嘅全部電器產品啊，全新嘅，全部帶晒俾你。最緊要咩？入到廚房啊，你雙門冰箱全新嘅，呢啲所有嘢都係全新嘅，係咪比示範單位更加好呢？再出埋去睇下先。嗱，出到嚟呢度呢，首間位置裏邊連埋智能馬桶都有埋啊，封埋條啊，全部新嘢㗎，新新淨淨。細房仔個空間8.2米床啊，都差唔多足夠啦，係嘛？包括埋到頂嘅衣櫃啊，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嘅尺價826蚊，有齊晒所有嘢。嗱，入埋去裏邊睇下裏邊間房，衣櫃包括埋啲床啊，全部通通搞掂晒俾你㗎啦。嗱，成個餐廳客廳部分啊，客廳啦呢度去到3.2米㗎。咁啊，開間廳出露台，望出外邊就係五月廣場外邊個位置啊。咁嚟到主人房位置啊，套間設計啊，呢度係1120尺吓。首先知道一下，成個房嗱個床咧整咗1.8米床，同埋個到頂嘅衣櫃啦，同埋望出外邊風景都係唔錯噶。嗱，咁嘅單位成套單位睇晒啦。最緊要係呢個位置啊，就係一落街啊，我哋買餸啊，或者係行街 shopping 啊，睇電影都 OK 噶。成個露台位置都好非常之光猛㗎嚇，望出去都係小區園林嚟嘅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呢，就係位於係大亞灣嘅中心地段啦。咁我哋交通非常方便，包括埋醫療啊各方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啱晒我哋香港朋友仔啊！啱嘅記得 follow 啲我，最緊要咩啊？點翻個 like 俾我好冇？或者係subscribe埋 channel， 下一期見。深圳惠州筍盤日日 update， like 同埋 subscribe 埋 channel， 一齊了解更多筍盤啦！